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黃啊。哇，咁首先望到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個超正嘅山景同埋海景啦，冇遮擋啊。咁呢個位置咧係喺珠海嘅情侶路呢一度啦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咧係一個125平方啊，豪華裝修嘅現樓單位啊，冇錯，全屋豪華裝修送晒俾你啊。咁我哋先由呢個入門口呢邊去介紹先。咁佢係一個複式嘅5房單位嚟嘅。呢邊就係入門處啦。咁佢呢一個位置咧，呢一個空間佢就做咗個鞋櫃同埋一個收納櫃喺度嘅。咁呢個位做一間房咧，都完全係冇問題。不過佢入邊咧已經有5間房啦，所以呢度咧就佢呢度係冇做到房間喺度嘅。咁再過到嚟呢邊先睇下餐廳呢一個位置啦。餐廳呢邊擺咗張6人嘅長形餐台喺度啊，大家睇下呢一個空間幾闊落啊，後面仲有一排嘅餐邊櫃喺度。咁餐廳嘅景觀亦都係好正喎。呢邊嘅話咧係西南向嚟嘅，望到呢個山景同埋海景啊。咁再入嚟廚房呢一度睇睇啦，廚房咧都超大啊。呢邊雪櫃嘅預留空間擺個大嘅對開門雪櫃咧係冇問題嘅。白色嘅一個櫥櫃，咁佢呢邊呢個抽油煙機、煮食爐，佢呢邊係配咗個 Panasonic 嘅一個洗碗機嚟嘅，呢個配置亦都係相當之高。咁廚房出面咧係有個生活陽台喺呢一度嘅，呢個位置係可以喺呢邊洗衫啊、晾衫啦，呢度一樣都可以望到呢一個海景啊，非常之正嘅一個景觀。再出翻嚟客廳啦。客廳呢邊開間嘅話咧，有成4米嘅一個開間，亦都係比較闊嘅。呢啲櫃嘅亦都係全部同你係做好晒㗎啦。擺台電視機就可以啦。同埋佢呢邊全屋嘅冷氣亦都係做好晒㗎啦。呢邊其實我覺得佢呢邊最正就係呢個景觀啦。出到嚟呢度陽台超闊，佢陽台呢邊嘅話咧，呢邊係東北向嘅。望出去，哇！呢一個一線嘅山景超開揚啊。咁對面嗰度就海景啦。呢邊咧就係嗰個白沙灘啊。呢個景觀我覺得真係相當之正㗎。咁我哋再入去佢休息區呢一邊睇睇先。過到嚟休息區呢一邊啦。咁佢樓下呢一度咧係呢個公共衛生間呢一度，鏡櫃、洗手台、馬桶，整個空間咧亦都係好闊嘅。企缸位呢度要改一個浴缸咧，呢一個空間係綽綽有餘㗎啦。呢邊係客房，客房嘅呢個空間亦都係相當之闊㗎。呢邊而家係擺咗張5尺床喺度，做好晒呢個高身嘅衣櫃啦。客房都係望到呢個山景同埋海景㗎。咁佢呢一個單位嘅話咧，無論係兩邊嘅方向咧，都可以望到呢個景觀，真係相當之難得啦。呢邊就1樓嘅呢個主人房，做一個長者房亦都係可以。先嚟睇下個套間先。套間嘅空間，企缸位咧一樣係好闊嘅，可以係改一個浴缸嘅位置係足夠嘅。呢邊睡眠區呢一度，擺住一張6尺大床啊，兩邊床頭櫃，3邊落床嘅呢個空間。呢邊一樣咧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同埋海景啊。咁而家我哋就去到2樓呢一邊去睇睇。呢邊全部都係呢個雲石上牆啦，非常之奢華。上到嚟2樓呢邊，一共有3個套間。咁先嚟睇下呢邊第一個房間嚇。咁呢間房而家係做咗個小朋友房啦，一張係5尺床，隔離一張小書台，呢邊高身衣櫃。呢個空間相當之闊啊。小朋友房係一個套間嚇，鏡櫃、洗手台、馬桶、淋浴區。呢個同1樓嗰邊個空間都相接近，一樣係可以夠位置改浴缸嚇。跟住過嚟呢邊第2個房間，先嚟到套間呢一度啦，鏡櫃、洗手台、馬桶。咁佢呢一個淋浴區呢度咧，呢度因為有少少呢個位佢呢一度，呢度咧就可能係改唔到浴缸啦，只能做一個企缸會更加合適啲啦。再嚟睇下房間呢一度啦，呢個空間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擺一張5尺床其實都可以嘅。咁呢度而家係做咗個書房嘅一個設計啦。
咁其實我覺得佢呢度做個書房都係唔錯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睇下望出去呢個景觀真係正啊！一樣同一樓一樣有一個大陽台喺呢度，望出去就係呢個好開揚一個山景啊，同埋對面呢個海景，非常之舒服嘅一個景觀。咁喺呢度平時喺度睇下書啊，飲下茶啊，呢一個位置都係相當之正啊！跟住再嚟到主人房呢一度嘅呢一個空間啦。咁其實呢一個位就同一樓嘅一個空間係差唔多啦。呢邊呢度做咗個衣帽間喺呢一度嘅呢個位置。先睇下呢度。哦，佢主人房呢度一樣喎。呢個位佢有少少呢度。咁所以呢度改浴缸嘅話咧，可能就勉強啲啦，係啦，都係只能做一個企缸係比較合適少少。咁呢個馬桶位、洗手台、鏡櫃呢個空間都係 OK 嘅。出翻嚟呢度一樣啦，擺咗一張6尺大床啊，成個空間真係相當之闊落啊，同埋呢度都可以望到呢個好正嘅一個山景同埋海景啊。咁啊，房間睇完啦，大家係咪以為係已經介紹完呢？唔係，其實呢一個單位咧，仲有一個亮點嘅。佢嘅一個亮點咧，就係呢個私家嘅空中花園啊！哇，上到嚟，全部同你做好晒，大家睇到下面啲地磚都同你做好晒啊！先睇下呢邊個景觀先啦。呢度望出去就係呢個山景同埋呢個海景，其實景觀都唔錯嘅。俾大家睇下佢呢個整體嘅一個空間啊！呢度擺咗梳化呢度。呢一個私家空中花園啊，足足有成60個平方咁闊㗎。咁佢呢一邊東向嘅話咧，係可以望到呢個日出嘅。咁呢邊就係西向咧，就可以望到日落啊！咁平時上嚟呢個空中花園咧，就可以望到呢個咁舒服嘅一個景觀啦。同埋呢邊咧可以吹住呢個海風啦，真係好舒服嘅。咁喺呢一個空中花園招呼朋友咧，都係一流嘅。一個咁大嘅一個空間啦，喺呢邊燒下烤啊，飲下酒啊，哇！真係幾咁寫意啊！咁如果係想喺珠海市區呢邊咧揾呢啲大單位，又要多房間嘅，咁仲要送一個咁正嘅一個空中花園俾你啊！係啦，我覺得呢個單位性價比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總價600萬啊，首期90萬咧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如果係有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話，亦都可以 call 我攞更多嘅資料噶，或者關注我啊，我會分享更多嘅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